啊！呢個景觀真係靚到爆鏡啊！山清水秀，真係好似一幅山水畫咁。此情此刻，我想吟詩一首啊！山啊，水啊，真係靚到爆鏡啊！呢個屋企、客廳、餐廳、廚房，每一處都充滿咗濃濃嘅詩意。每間房每行一步都可以望到景觀、河景。從你返屋企呢一刻開始，感受咗大自然嘅鬼斧神工，享受寧靜，放鬆身心，咁樣嘅屋你一定會愛上呢個世外桃源。你問我幾多錢？攞起你嘅電話 call 我13719666403 13719666403，我係房產大話。今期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